首先好多謝主辦單位 AIM 啦、Francis 啦、Joseph 啦，同埋各位嘅評審對我哋嘅肯定啦。今日都係好開心啊，三喜臨門。咁其實呢一個殊榮 Hong Kong Most Influential Brand Awards 呢個殊榮咧，對於我哋 HKT 個人業務嚟講咧係非常之一個鼓舞同埋肯定嘅。咁今日 CSL Navigator 同埋 HKT 家居電話咧能夠成為首屆 Most Influential Brand Awards 咧，其實我覺得呢個榮譽更加屬於每一個香港人，每家每戶嘅香港人，因為作為本地領先，我哋 HKT 咧其實一直都係以我哋獨有4網合一嘅一個業務核心，我哋一直秉持住我哋嘅品牌，所有 consumer brands 咧其實都秉持住一個理念，個理念咧就係以客為大，創新為先，呢個做一個基礎嘅。咁無論係我哋引領 5G 嘅科技啦，或者係高速嘅光纖寬頻啦，甚至乎推動 IOT 咧，我哋都係好希望致力為香港每家每戶提供呢一個最優質、最可靠同埋最高速嘅 connectivity。但係今時今日咁樣嘅服務其實係未足夠嘅。咁除咗 premium 嘅 connectivity 之外咧，其實我哋咧有另外2個嘅area 咧，我哋都好希望可以 aspire to be 去 serve我哋嘅香港人嘅。咁除咗頭先我講嘅 5G operator， 我哋希望喺屋內屋外都係提供一個最高速嘅 5G， 或者返到屋企係 F5GA， 去到一個最可靠、最優秀、最亦都係最卓越嘅一個網絡之外咧，其實 AI 我哋喺幾年前咧已經開始係帶領每一個香港人希望可以進入呢個大時代，所以我哋旗下嘅CSL 啦、1010啦、4網Navigator 同埋HKT 嘅 Home Phone 咧，其實一直咧都係握住手，帶領住我哋嘅 HKT 嘅客戶咧，去我哋設立咗 AI Academy 啦，因為我哋有實體嘅課堂同埋亦都有網上嘅課堂，令到佢哋可以充分掌握到 AI 嘅大時代應該係點樣做嘅。另外今年再下一城，我哋同 Perplexity、同 Rollkit 同埋呢個 Gemini 咧，我哋都有一個 exclusive 嘅 partnership， 務求可以令到我哋嘅 HKT 嘅客戶真真正正可以免費享有到，例如今年可以免費享有到1年 Perplexity Pro。佢哋可以獨家用呢一個嘅 AI 大模型。咁最後咧，我哋亦都希望喺另外一個 area 咧，就係喺 travel 度，我哋都希望可以成為一個 leading 嘅 travel 嘅 operator。咁所以我哋今年咧，其實係同咗9大電信商，呢一個係寰宇一家嘅一個概念。我哋同世界各地嘅頂尖嘅電信商做咗一個 partnership， 希望我哋嘅香港人去到佢哋最喜愛嘅地方，無論係日本啦、台灣啦、澳門啦、中國啦，佢哋都可以漫遊如家，係一個我哋最頂級嘅一個黃金網絡。好，咁最後咧就最多謝嘅都係每一個香港人，好多謝佢哋對我哋嘅一個信賴同埋支持。咁亦都好感激 Francis 同埋 AIM。Thank you。